好，咁我哋而家會講解 R6嘅入水方法。咁我哋咧準備工具咧會有一個漏斗嘅喉管。咁呢一個漏斗嘅喉管咧就會咧裝喺我哋咧最頂呢一個位置。咁我哋將呢一個喉管插入去咧，聽到啪一聲，咁就已經安裝好㗎啦。好，咁另外咧，第二條喉管就會係安裝喺第二個窿窿 overflow 呢個位置。咁第二條嘅喉管咧，佢就冇個漏斗嘅。咁我哋咧呢一個位置咧就要準備一個兜兜咧裝住啲水。咁我哋咧準備好插入晒兩個喉管之後咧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入水。咁我哋入水嘅時候咧，一路倒，直至咧呢一條喉管第二格嘅呢一個喉管，佢會流翻啲水出嚟嘅。咁佢如果流翻啲水出嚟咧，即係代表儀器機嘅水缸已經滿水，已經完成㗎啦。